我話說咧，有同學問呢一份練習啦，真係我要逐個計啊，係嘛？其實咧唔使計嘅呢份，係啊。如果我順利嘅話，可能咧呢條片咧一兩分鐘我就講完啦。咁點解咧？嗱，首先佢就話有一個人講嘢係錯嘅，OK。嗱，我哋分析下呢三個人講咩咧。嗱，佢講咩唔係重點，重點咧就係因為三個人入邊有一個人講嘢係錯啊嘛。咁你有冇留意咧？甲同丙講嘅嘢係一樣嘅，因為佢話丙話甲係啱啫嘛，即係甲同丙講嘅嘢係一樣噶啦。咁得一個，咁即係呢兩個人如果錯嘅話就一齊錯啦，啱唔啱啊？如果錯嘅話，咪甲同丙一齊錯。OK，咁所以錯嗰個係邊個啊？錯嗰個一定係乙嘅。OK，所以乙嗰句唔使睇，我哋睇翻甲嗰句咧，23乘45乘67，因為乘數係可以交換位置計嘅，只要符合翻呢三個數字，咦，係都係呢三個數字喎。咁所以答案就係69345啦。咁樣咯，跟住咪得，佢一條幾秒計完啦。哇！之後啊，我